都唔收咧，我俾20個。慳掉個車就叫佢換嘅，你攞俾人哋整，又係貴，有啲冇架撐佢叫攞去俾人整咯。佢都係做車廠嘅，佢都辣到死唔會做。呢度咩游水池啊？游水池，邊多游水池啊？開好多呢啲咁嘅嘢。督到我喺嗰度都瞓着咗。12點咯，去到大港。今日冇把關，唔可以把關啊！呢個字啊，開咗2期啊，孖2孖8開咗2期。嚟㗎啦，788嚟㗎嘛。誒，阿婆今日冇買字嘅。未翻到啦，應該。成日攞搞人哋嘅電話，日日攞去搞。你成日聽都聽到都煩啊，喺度都成到死，每次開這個給人家聽，哎呦，很煩啊，你知道嘛？唔係 berita 嚟嘅，呢啲係即係點樣講啊？好似我呢一啲講呢個問題討論啊，你有你個問題，你講出嚟。我問題唔可以係有答案，我問題啫，唔係貓jawaban答貓jawaban貓soalan saja。soalan。jawaban唔得，jawaban即係講你講總結就唔得，你係講問題，討論問題。講總結就要鬧交。你唔可以講總結，冇得總結嘅。我哋去點樣解決佢？唔係你一個人解決啊，即係。你講出嚟咩問題？睇下講嘅話，邊個講最多？你講咩問題 complain 咁樣啊？好似上一擺咩啊？揸車嘅問題，3萬嘅問題，3萬佢又講嘛3萬，你放到咁高，你要諗下你啲窮人啊！你3萬一張，500、1000，人哋點樣俾？人哋做工正話幾多鐳，打工嘅幾多鐳，你哋唔係窮人，你哋唔知道嘛？3萬我降低，唔可以提到咁高，降低，我降低啊！最就高啲咯。3萬係可以愛3萬，唔好去到1000、2000，1000、2000對一個家庭嚟講啊，佢講人哋可以1個月、半個月嘅人工咗，你咁高3萬，人哋邊度俾得起？俾唔起點樣？坐監，屋企嗰啲老少細路哥唔使食咗咯。你哋嘅3萬放到咁高，即係投訴啦。有嘅都成日都開嚟俾我聽嘅。如果我聽到我都煩到死啊！我自己都煩到死啊！上個禮拜我俾呢個字走咗。8834啊？咩8834 780啊？我對面係咪？對面。上個禮拜我愛買忘記咗，一下多嘢諗過頭啊！尋日9號開0291開2條標啫冇？係咯，我都講咗嘛。投標移標喎。係咩？投標移標啊！知啦。哇，咁勁啊！賠咁啊？唔知係咪賠兩條標？係博冇政治啊，5大5細咁樣啊！梗係賠2條標啦！我上個禮拜我俾佢走咗呢個。因為上個禮拜我一直睇到嘛，我有講愛買，但係一下忘記咗。其實愛買1個字就好噶啦，跟住 iBook 又好，包又好，最緊要係俾我中一擺啊，或者幾千蚊啊，我有本錢咗啊，我就愛睇準嚟煨鳩佢咗。依家冇本錢，點樣嚟煨？一大一細都唔係我買嘅。我都唔係一大一細嘅，174都70溝都未俾，係咯，俾咗100溝啊！依家我就係去中或者投標6000蚊有6000蚊我還咗俾你我或者袋1-2千擠住做本錢爭我好多鐳，你知道冇你？我就去煨佢㗎啦。
差唔多到10,000㗎啦。唉，唔好講啦，我一有女你就開心㗎啦，我就帶全部人出去我有女我仲便開心拎行一個大海啊！個大咯，嗰個大海。尋晚我發夢喎，和尚嚟喎，一個和尚喎。我日日啊，每個禮拜都有師姑嚟㗎啦。和尚喺，跟住係遇到阿方兩公婆喎。阿方兩公婆唔知上車咗，我唔記得攞咩落車咯。嚟到阿方兩公婆喎，就喺屋企做 steamboat 喎，好似度假村咁樣喎。阿芳個老公就幫嗰個和尚傾偈喎，嗰個和尚見到我講咩佢好有福氣，佢好有福氣，接收。其實係唔愛講出嚟嘅，發夢咁樣唔愛講嘅。我發夢啊，阿姨啊，俾30千我啊。咩啊？佢講俾30千我，梗係我中馬標，佢正要俾30千我嘛。我發夢啊！你都冇幫佢買錢。係咯。成日諗女諗到失鳩咗啊，咪失 Q 咗。一個係想做買字，想到失咗。冇你溝做，佢做唔到咁多。都講人冇橫財不富啊，馬冇野草不肥。除非你真係好似睇視片咁樣啊 ，AI 嘅啊，你幫嗰條嘢擋一槍，擋一槍，跟住啊幾年後啊，有幾年死鬼咗啦。佢就攞條大繩嚟拉鳩你上嚟㗎啦，啊！嗱呢間屋我賣俾你嘅，嗱呢張卡入邊啊有500萬，啊係你嘅。成日做埋啲咁嘅索有咁好嘅人。係咯，升嘅啊！有幾多個知恩圖報啊？係咯，知恩圖報都冇咁樣俾你嘅，我同你講，人都係自私嘅啦。自私啊！呢啲淨係叫做人。如果話唔要自私嗰啲係機你器。唔好講，我仲好笑啊！慳店日日幫我接黃牌，接做好多喎，成日蘇媽係佢接嘅呢度喎，我係接啫，連嗰啲金條都係佢做喎。哎呀，佢話咩啊？講到咩按摩。今日我喺房間攞嗰個按摩咩嚟咁樣按摩。我老婆敲門，我鎖咗門我喺度呱出。嗰個腳嗰個按摩有一隻腳嘅，又壞鬼咗喎，剩翻一支嘢啫喎，我又攞嚟講咯。我唉得啦，等我做咗投標，我送一架俾你，你接到咁辛苦。你希望我中投標啦？拜神嚟，講笑啊！拜神係冇拜嘅啫。1000，而家嗰個按摩椅好平啫，我都想買一架，等我中開字先。1000出隻老媽子啊，老媽子啱用嘅。我心諗買咗放邊度？冇啊，放老媽子房間。好，我買咁貴嘅，買貴呢啲鬼頭仔同你摸咗嘅嗬，摸咗又激心嗬。唔係你最靚嘅位係喺邊度？食飯台前邊阿口講標得嗰隻，嗰邊係最靚㗎啦。邊個落去樓下坐？我問你啊。嗰邊嘅位係最靚㗎咯，房間一定可以有空間。你冇睇嗰啲視片啊？買兩架咯。包係。唔愛啦。一架放大港，一架放。包依飯夠你哋啊！如果你去旺起自己間屋啊，超過20年啊，咩嘢你去旺係咪？你去買一個爐翻嚟啊，炭爐啊，喺大廳嘅燒啊，燒到黃黃攞入嚟啊！喺門口騎樓啊，燒到黃黃攞入嚟啊！你過去買啦。唉，又冇搞咁多呢啲嘢啦。試下睇嘛。你除非你講去旺啊，你成間油咗拆佢。唔係咁樣講嘅，人師傅講你唔聽。你又係油漆，你放喺爐黃嗰油漆嘛，有女先。油咗漆，成間屋就睇到靚咗咯。靚冇用嘅，你去黃嘛，炭爐落喺屋先，燒黃咗，種喺萬字先，有女先嚟要油佢嘛，
都冇咁多本錢，佢哋去遊佢個小本先炭爐平啲嘛，炭爐20-30皮就買到咗咯，平落小本先。做咩你肯度平？小刀具大樹先，我冇咁快嚟啊！我開會唔知開到幾多點啊？早啲嚟啊2點先唔好成日殺。三更半夜。點樣去行？早啲翻。Go Pasar Malam today. Yes. Sama Mega. Hell no! No. Sibak. Today go new place Pasar Malam. Okay? New wing ah, new wing. I am too. 本來想買花，花唔靚，我去買。聽日又係幫個靚女買，18溝半。做咩咁貴嘅？唔知大谷，佢買嗰啲碎花一粒麻風柑5溝啊，麻風金幾多呢？佢賣唔知2溝半，咁貴嘅？ 2-3溝啊。咁貴嘅咩？你麻風柑嗰度冇咩？嗱竹公冇啦。有就嗱竹公攞幾粒翻嚟。都冇種到，有種一棵都係好嘅，你冇艱難種啊！拉尾嗰度好艱難，有多位。上一擺啊，老虎種嗰啲木瓜啊，我哋夏威夷木瓜打靚，種好多棵，得3棵生啫，一棵打果食過2粒果咗，哇！真係甜啊！本來愛死咗噶啦，冇咩生嘅，我行去拉尾嗰度。佢哋斬咗草我敢行，冇斬草唔敢行。去嗰度我睇下嗰啲木瓜，奀咁喎，後尾咁樣搣佢嘅葉，因為你維他命葉多啊，維他命食晒咗嘛。底下嗰啲啊掹咯掹，啊成日去掹佢咯。哦，打果攞個嗰啲樹啊，如果個來開啊都唔生啊，或者係咩啊，你話攞把刀去咁樣斬下佢個身啊，俾佢好似透氣咁樣啊。嗰棵樹啊，佢就要同樣咗嘅呢度冇。啱尾嗰啲阿明佢哋種嗰啲芒果講，啲種到呢啲芒果咁耐啊，咁多年啊都唔曉生又唔曉打花，一味咁樣。開工啦佢。做緊工咗咯。後尾我之前咧我都攞刀咁樣啊，俾你咁樣留啲汁出嚟啊，2棵都去整咯。打做咗嗬冇幾耐啊，慢慢佢越嚟越靚咯。因為佢死嘛嗰啲嘢嗬，冇留，斬咗跟住靚咗咯，出花咯。來來啲入去咁樣篤打斬佢咁啊，咁啦實勢力啦，俾佢流嗰啲汁出嚟嘛。好食啊！佢個芒果藤仔咁樣嘅細粒嘅，又種木瓜，又種又種我又種咗蕹菜喺嗰度啊！嗰日唔知有生冇咧，我都未去睇啊！我哋炒咗蕹菜啊，嗰啲根啊，咁咪咁樣插咯。啊，嗰個花生咧就生起嚟咗，花生做咩？俾老鼠咬咗喎！放喺嗰個入低啊，有老鼠入嚟啊，成包花生啊咬咗，你敢食啊？加面掉咗佢係咪？費事一陣間有中毒啊！個花生掉落嗰個沙嗰度啊，哦，咁大棵咗啊！掹下睇有冇花生先，有20-30粒，咪可以攞去烚花生食啊！種辣椒仔好艱難種。